啦，將個時間交俾鄧主任啦。好，大家好啊！咁首先咧，好感謝衛生署邀請咧，俾我今日有機會咧，同大家去分享我哋學校咧喺健康校園嘅一啲嘅成果。咁大概咧喺7年前咧，我哋學校就受邀請加入為呢個健康促進學校嘅工作小組啦。我哋咧學校都成為咗一間嘅先導學校。咁咧喺2021年疫情之後咧，咁我哋學校正成立咗呢個健康校園嘅小組。咁喺23年學校呢個計劃改名為呢個全校園健康計劃之後咧，咁我哋學校咧都獲呢個衛生署咧去評選為一間嘅卓越學校。咁嚟緊咧，我哋咧會繼續喺呢個健康校園嘅進程入面咧，繼續去努力。咁我哋咧更加想咧去運用一個呢個人工智能啦，咁我哋去分析同埋收集數據，咁咧可以用翻喺學生上面啦，咁去推廣一啲咧更加好嘅健康活動嘅。咁咧見到呢幾幅嘅圖片啦，咁大家應該都會回想到喺計劃嘅開始就係喺疫情嘅時候啊。咁喺疫情嘅時候咧就網課啊、work from home 啊、就 Zoom 啊之類咧，咁其實咧都大大影響咗我哋人與人之間嘅關係啦，同埋身心靈嘅健康嘅。咁啊，所以咧我哋學校再睇翻啦，幾年前嘅一份嘅報告就係1校1健康報告。幾年前我哋已經睇緊㗎啦。咁咧就係衛生署俾我哋㗎啦。咁其實咧大家可以睇到咧個數據都真係幾誇張㗎。喺疫情後咧，我哋嘅學生嘅超重比率咧係提升咗5%啦。戴眼鏡咧係提升咗10%啦，需要呢個視光師去跟進嘅視力個案咧係7%啦，連呢個脊柱嘅有問題嘅學生咧都係提升咗3%嘅。有見及此咧，咁其實呢個數據都唔係咁理想啊，所以咧其實要去發展一啲健康嘅政策喺校園入面咧，其實真係刻不容緩嘅。咁啊頭先主席都有講到啦，行政長官都有喺施政報告入面都講到呢個全校園健康計劃，其中一大特色咧就係1校1健康報告，入面嘅資訊係好多嘅。咁我哋學校咧都好認同呢一個嘅方法，去俾到學校咧有一啲嘅資訊去評量下，究竟我哋學校應該發展邊一個方向嘅政策，咁啊去推同一啲嘅活動嘅。咁我今日咧就會主要去圍繞住呢個1校1健康報告啦，呢個健康嘅4大主題啦，同埋大家都好熟悉嘅6大發展領域咧，去同大家有少少嘅分享嘅。咁咧講到體能活動，咁體能活動咧一定係講呢個 MVPA 60分鐘每一日其實都真係好困難㗎。咁我哋學校咧咁第一喺課程方面啦，咁我哋就係以呢個連堂去安排體育堂啦。咁啊嗰一日其實已經做到 MVPA 60㗎啦。咁咧再加埋咧呢個嘅政策咧，可以咧增加我哋排活動嘅一個彈性啦，我哋可以利用外間資源咧，引入一啲有趣嘅新興運動嘅。咁呢一類咧就係我哋曾經舉辦過嘅一啲嘅新興運動啦。啲同學咧都好中意喺呢啲嘅活動喺參與當中嘅。咁當然社區嘅聯繫都唔可以缺少啦。咁我哋咧會善用社會嘅資源啦，讓學生咧可以體驗更加多嘅運動樂趣。例如我哋咧參加過閃動校園啦、樂動校園啦、動感校園、飛躍啟德。咁啊，齊跳高飛，同埋咧，我哋咧會同泳會合作咧，去舉辦一啲游泳嘅課程，俾啲學生去參與嘅。咁除咗體育堂之外咧，我哋學校就另外設有呢個嘅體育嘅單元課程啦。咁咧，呢個體育單元嘅課程咧，其實學生咧就可以喺每個學期咧，以6至8堂咧咁樣去學一種嘅運動。咁佢哋1年咧就會學重點去學2種嘅運動嘅。我哋咧而家去睇一睇咧一啲嘅精華嘅片段嚇。有動感校園嘅活力操啦，我哋學校都好大力去發展呢個嘅棍網球嘅，喺學界賽都有唔錯嘅成績啦。我哋全級3年級會一齊出去游水。我哋都有發展功夫線嘅，都係動感校園安排俾我哋嘅一個好有特色嘅項目嚟嘅。
我都好中意一句嘅口號啊，係啊，Stay healthy, be happy， 因為其實健康同埋快樂都真係密不可分嘅。係啦，咁去到健康活動嗰方面呢，咁我相信好多學校都會有舉辦一啲小式嘅體適能活動啦。我哋咧喺疫情嘅時候都有發展我哋嘅電子體感活動。咁咧今日都同大家去分享一個我哋學校比較有特色嘅 ECA 啦，就係開心健體班。咁呢個開心健體班呢，就係我哋全部學校咧都會同學生咧去度呢個身高體重嘅。咁咧我哋會將一啲 BMI 比較高嘅同學啊，體適能指數比較差嘅同學咧，咁啊佢哋就邀請佢哋加入呢個開心健體班。咁啊喺當中咧，除咗教佢哋做運動之外咧，都會教佢哋養成一個健康嘅飲食習慣啦，同埋一個健康嘅生活模式，等佢哋可以成為一個健康嘅小朋友。咁咧，而呢個體適能獎勵計劃，咁我哋學校都有參與啦。咁我相信特別係小學嘅體育老師咧，對於以下4個嘅測試咧，都已經好熟悉㗎啦，唔陌生㗎啦。咁咧，我哋咧都另外設有呢個體適能龍虎榜啦，希望咧高展示一啲咧比較做得好嘅同學。咁啊，除咗展示獎勵，都會俾一啲獎勵佢哋嘅。咁我哋學校咧設計咗一啲鞋袋啊，同埋一啲快乾嘅毛巾，等呢啲同學除咗做得好之外咧，都可以有少少嘅獎勵嘅。咁當然啦，家長都係一個好重要嘅持份者。咁我哋學校咧就會舉辦一啲親子嘅體育活動啦，例如我哋會去睇大大小小嘅體育比賽，同埋咧我哋都會落去社區咧去參與一啲嘅唔同嘅康體活動嘅。就好似呢個就係當時我哋去奧運會啊咁一個啟動禮，咁我哋咧都參與咧去同家長同埋學生咧一齊有做運動嘅時間嘅。咁咧，我哋一次性嘅親子活動，親子嘅體育活動啦，我哋有舉辦過啦。週期性嘅我哋都有舉辦過嘅。咁呢個就係一個親子跳繩班啦。咁一個學期咧，家長同埋學生就每個禮拜6翻嚟去跳繩。咁其實咧，啲家長都好中意呢個活動嘅。同埋我哋咧相信 MEPA 60單靠學生自己去係好難做得到嘅，一定要係家長嘅推動啊同埋配合咧，咁先可以更加容易做到 MEPA 60㗎。咁當然啦，教師都係一個好重要嘅持份者啦。咁我哋咧每個學期咧最少會有一次嘅比較大型嘅運動同樂日啦。咁會邀請全校嘅職員、老師、工友一齊會參加呢個嘅活動嘅。係啦，咁我哋都好希望老師咧都可以有一個氛圍咧，就係喺公餘時間呢一齊去做運動嘅。係啦，咁另外咧，我哋教師運動日、教師發展日咧，除咗我哋會開會之外咧，咁我哋咧都試過舉辦一啲嘅新興運動嘅體驗，咁啊俾啲老師嘅喎，咁啊例如毽球啊、地壺球啊，同埋芬蘭木棋，咁咧教師咧都好中意呢啲嘅活動嘅。咁當然咧，我哋都好鼓勵教師去參加教聯會嘅教師體育節啦。咁啊有比賽當然可以鍛鍊身體，咁當然咧佢哋平時練波啊、交誼嘅過程入面咧都可以提升佢哋嘅關係嘅。咁啊喺推行呢個健康飲食呢方面咧，咁我哋學校係一間冇小食部嘅學校啦。咁所以咧，我哋咧會着重於喺呢個指引啊同埋教育嗰方面嘅。咁我哋學期初咧會向唔同嘅持份者提供一啲午膳嘅指引，例如咧我哋午膳嘅比例啊，我哋學校就唔鼓吹呢個高糖分嘅飲料帶翻學校去飲啊。咁我哋咧都會推廣呢個營養早餐同埋自營小食嘅。咁一啲學生同埋老師咧都好熟悉㗎啦，邊啲係為之少選為佳，限量選擇，邊一啲係適宜選擇嘅小食。咁啊3低1高呢啲原則咧，學生全部都背到出嚟㗎啦。咁咧我哋學生同埋或者老師啦，見到一啲學生帶咗一啲唔係咁健康嘅小食翻嚟咧，我哋都會作出一個善意嘅提醒嘅。咁咧，而逢星期3咧，我哋都配合埋飯商啦。咁飯商咧就係星期3送水果嚟我哋學校㗎。我哋逢星期3咧就係水果日。咁咧喺水果日當中咧，老師同埋同學咧就會一齊去食水果啦。咁我哋咧都有推動呢個開心蔬果月啦。係啦，咁我哋曾經都有舉辦過呢個龍虎榜嘅大比拼啦，我最喜愛嘅水果選舉。我哋甚至咧會喺小息嘅時候咧開放一啲嘅攤位，咁啊去宣傳食水果嘅好處啊，同埋一啲水果嘅資訊嘅。咁同埋我哋每一班咧都設有呢個健康飲食之星。咁每個學期咧，班主任咧就會喺班入面揀出3至4個同學啦。咁咧去表揚佢哋咧喺有一個健康嘅飲食習慣。成日食水果啊，佢哋午膳嘅時候咧會唔會偏食啊？咁呢一啲我哋都會咧去鼓勵下呢啲學生嘅。咁當然咧，社區嘅聯繫都好重要啦。咁我哋近日我哋就同和產去合作啦，去宣傳呢一個嘅有機嘅種植啊，係啦，冇農藥嘅種植咧都可以配合翻可持續發展嘅教育啦。咁而我哋咧
喺家校聯繫方面咧，咁我哋家教會咧都會舉辦過呢個親子健康美食大比拼啊。咁啊，當然咧，呢個比拼嘅原則就係好味之外咧，都要符合呢個健康嘅原則啦。咁家長咧都好受落嘅呢啲嘅活動，又可以推動呢個健康飲食喎。咁啊，一校一健康報告入面咧，咁啊疫情後，咁我哋喺呢個過去7日經常食早餐嘅比例咧，咁其實全港咧係下降咗大概5%嘅，即係少咗學生係食飽翻嚟學校喎。咁有見及此咧，咁我哋學校就喺適應週期間咧舉行咗一個嘅健康早餐日。咁啊，老師同埋同學仔咧就一齊去食呢個早餐啦。咁啊，講個古仔俾大家聽啦。咁當日咧就71嘅三文治咧就俾我哋學校嘅師生就賣晒，係啦。咁啊，連嗰個職員咧都可以話翻俾啲老師知，我知啊，你哋學校舉行一個健康早餐日啊嘛。其實舉行呢啲健康嘅政策，除咗我哋學校入面知道之外咧，其實我哋嘅社區咧都需要知道㗎。係啦，咁我哋學校咧有一個課程統整週啦，咁其中一級咧嘅主題就係健康嘅生活模式啦。咁咧就我哋其中一個活動咧就係會製作呢個吞拿魚嘅粟米沙律麥包卷嘅。咁有好多嘅同學咧，甚至係未煮過嘢食啊，未做過任何嘅嘢食。咁喺呢個活動入面咧，除咗學生有一個好好嘅體會之外啦，咁其實個氣氛都係好好嘅。所以全級我哋大概120幾人製作一個食物係可行嘅。大家都可以試下，係啦。咁啊，推動呢一個嘅社交健康方面咧，咁我哋政策咧，咁我哋就會有好多嘅班級經營嘅時間啦，同埋我哋都有成長課嘅。咁我哋學校咧其中一個特色咧就係小精兵日記。咁啊，小精兵日記咧就類似週記咁樣啦。咁咧首先咧，學生可以將每一週佢哋嘅情緒咧都可以寫出嚟。咁咧佢哋亦都可以咧透過文字啊同埋圖畫咧咁樣去表達翻佢哋嗰一週佢哋比較開心嘅事情啊，同埋佢哋擔心嘅嘢。咁啊，老師都會去批改去睇一睇佢哋嘅情況㗎。係啦，咁下面咧見到咧有一個叫做每週嘅小任務。咁呢啲小任務係乜嘢嚟嘅咧？其實咧就係一啲增進朋輩同埋親子關係嘅一啲嘅小任務。咁同學仔咧每個禮拜咧都會揀一啲小任務去做啦。咁希望咧都可以提升翻佢哋嘅社交能力嘅。咁當然我哋就唔少得家長嘅參與啦。咁其實咧就每幾個星期家長咧都要交一份嘅類似又唔可以話功課嘅咁係一份對學生嘅少少嘅心意啦。點解咁樣講咧？因為咧家長嘅話咧其實對於每個學生咧都好重要。咁有啲家長咧可能唔係好識得去用言語去表達，咁反而咧去文字去表達嘅話咧學生同埋家長都可以更加會舒服啦。係啦，咁所以咧我呢本就係我哋嘅小精兵日記啦。咁我哋都喺課程嗰方面啦，都同大家去介紹一下我哋學校有一個嘅特色嘅課程，咁就係社區服務嘅單元課程。咁咧就係2至到3年班去參與嘅，係啦，就係2至3年班係低年級參與㗎。咁佢哋咧去學習服侍嘅對象咧就係一啲有需要嘅人啦，包括老人家啊、殘障人士啊、或者視障人士啊。咁佢哋咧喺學校去學完點樣去同呢啲嘅有需要嘅人士去做服務啊、溝通之後咧，佢真係咧要出去社區中心或者老人中心咧去做一個服務㗎。咁啊，去同佢哋去傾偈啊、分享啊、甚至表演俾佢哋睇，同佢哋去製作一啲小禮物，係啦。咁希望咧學生都可以從中咧可以感受到服務社區、服務一啲有需要嘅人嘅一個樂趣啦。咁點解低年級咧？因為高年級咧，佢哋有一個更加進階嘅任務或者計劃啦，就係呢個愛心行動計劃。咁呢個愛心行動計劃咧，就係學生咧可以自由去組隊啦。咁啊喺佢哋嘅老師帶領之下咧，咁去編寫一個嘅計劃書，係啦。咁啊老師覺得咧，佢哋咧可以自由去選擇服侍嘅對象啦，同埋服侍嘅方式，係啦。咁啊老師覺得 OK 嘅話咧，就會批個 budget 俾佢咧，咁去買一啲禮物啊，去進行呢個活動㗎啦。咁啊呢度舉2個嘅例子啦。咁第一個咧，我哋就會去長者嘅家居探訪。咁啊除咗會送禮物俾啲長者之外咧，咁我哋咧都會為長者去祈禱啊、分享啊。咁啲長者咧都會好開心嘅。咁另外一個咧就係長者嘅家居清潔啊。咁其實有好多學生甚至係連自己屋企都未清潔過。咁對於佢哋咧，其實都係踏出咗一個人生嘅一大步嚟㗎。咁佢哋咧呢個長者嘅家居清潔咧，咁除咗令到佢哋咧可以做到服務之外啦，咁可以感受到咧真係落地進入社區咧，去睇下人哋嘅需要係啲乜嘢嚟㗎。
咁我哋學校咧都有兩個比較有特色嘅服務崗位啦，就係愛心大使同埋遊戲大使。咁愛心大使咧就係有一啲高年級嘅同學會去入到低年班、一年班嘅課室啦。咁上學期嘅時候咧就會教啲學生去寫家課日誌啊、寫手冊啊、做功課啊，同埋執書包等等。等呢一啲一年班嘅學生咧可以盡快去投入我哋嘅校園生活。咁而遊戲大使咧就係我哋一啲哥哥姐姐啦，咁咧就會去同一啲SEN 嘅小朋友咧，咁啊去同佢哋去玩捉棋，係啦，去玩一啲遊戲，令到佢哋咧都可以投入我哋嘅校園生活嘅。咁我哋學校都有一個同路人嘅計劃啦。咁我哋每一個老師咧會負責3至4個有特殊需要嘅小朋友，咁咧會定期同佢哋去傾偈啊，同埋送一啲小禮物俾佢哋。等咧呢啲有特殊需要嘅小朋友咧都可以感受到喺學校咧佢哋係被愛嘅一群嚟嘅。咁啊，又去到一校一報告啦。咁啊喺正常上課日使用互聯網同埋電子屏幕嘅作娛樂用途嘅時間比例咧，3個鐘以上嘅都幾誇張，上升咗10%啊！上升咗10%，我哋學校咁全港都上升咗都大概7%啦。咁啊，另外一個第二條問題啦，因使用互聯網及電子屏幕產品以致錯過社交活動嘅比例都提升咗3%啊，係啦。咁所以咧，其實你見到呢一個嘅結果啦，其實大家都可能覺得我哋需要正視呢個問題。我哋學校咧，除咗喺班級經營課會同呢啲學生去講之外咧，咁我哋咧都喺我哋嘅沙倫學校一個健康校園嘅專頁入面咧，放咗一啲同互聯網支援相關嘅資源，係啦。咁啊，老師同埋同學如果有需要嘅時候咧，都可以去尋求呢個協助啦。咁另外咧都提一提啦，咁啊衛生署喺個學童保健入面咧，除咗顧及到我哋嘅4大健康範疇之外咧，都會睇到我哋嘅視力健康啦、聽覺健康啦，同埋呢個脊柱健康嘅。咁我哋學校咧就試過同獅子會合作啦，為全校嘅1至3年班咧提供一個免費嘅驗眼同埋配眼鏡嘅服務，係啦。咁我個班有個同學就係佢睇唔清老師寫嘅嘢，但係原來佢嘅原因就係佢係一個基層嘅學生啦，佢冇資源同埋屋企人冇時間去俾到佢去配一副合適嘅眼鏡啊。咁所以咧，我哋學校嘅呢個嘅服務咧，我覺得都真係幾有意義啦，亦都係幫助到一啲真係有需要嘅基層學生嘅。咁而喺脊柱嘅健康方面咧，咁我哋學校都有同香港執業脊醫協會咧，咁都有安排過一個免費學童嘅脊柱健康評估啦，就係為全校嘅2至4年班嘅學生咧去進行呢個評估嘅。係啦，咁啊當發現有一啲脊柱問題嘅學生，我哋會 refer 俾一啲嘅脊醫啦，咁去處理佢哋嘅個案。咁更加咧係想同學仔同埋家長咧都可以正視翻呢一個脊柱健康嘅問題。咁最後啦，咁喺精神健康方面啦，我哋學校咧都有簽署呢個4R 嘅精神健康約章。咁我哋會定期去會定期咧去舉辦一啲精神健康嘅講座啊，俾教師啊、學生啊同埋家長嘅。咁而喺環境嘅方面咧，咁我哋學校咧就即將去踏入我哋55週年嘅校慶啦。咁點樣喺一間有歷史痕跡嘅學校入面咧，咁去宣傳一個即係提升佢哋翻一個好舒適嘅環境俾到學生咧，我哋咧選擇喺學校大大小小嘅地方啦、樓梯間啦，都設置咗一啲鼓勵性嘅標語同埋一啲好靚嘅貼圖。咁啊，同埋我哋都設置咗一個嘅鬆一鬆園地啦，等學生咧翻到嚟學校嘅時候咧，都可以有一個舒適嘅心情去迎接佢哋每一日嘅學習嘅。咁而最後啦，咁我哋都有同 Just Feel 合作過啦。咁我哋咧都會喺每一班咧學期初嘅時候啦，都會分享一個感受嘅需要卡，希望學生咧都可以認清一啲嘅情緒，等佢哋咧可以真係有情緒嘅時候咧可以表達到出嚟。咁同埋咧，我哋有一個嘅心情溫度計啊。咁呢個心情溫度計咧都係一個我哋學校比較有特色嘅活動嚟啦。咁學生咧每一日翻學嘅時候咧，都可以移動佢哋呢個心情溫度計嘅心情啦。咁去到佢哋一個指定嘅區域。咁班主任咧入到課室嘅時候咧，都可以即刻可以識別到邊一個學生咧當日呢個情緒唔好，咁從而咧去作出一啲嘅開解啊，令到佢唔會太影響佢哋嗰一日嘅課堂嘅。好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哋今日嘅分享啦。都希望我哋今日嘅分享咧都可以成為大家嘅一啲嘅點子，繼續咧去努力去發展健康促進學校嘅。多謝各位。多謝晒鄧主任嘅分享，絕對係大家嘅點子啊，亦都係咧就係俾大家咧一啲嘅參考啊。